今次呢個視頻一定要睇到最尾。呢間開到凌晨2點嘅東北菜，藥局 BBQ、鐵鍋串燒乜都有。最誇張嘅係，樣樣嘢都好食到有意外嘅。一開波你就買咗個蒜蓉沙律啦，啲串燒，啲嘢出嚟個賣相都好。咁串燒我就嗌咗羊肉啦、羊腎啦。鍾意食內臟嘅老友呢，一定要嗌。By the way， 羊腎即係叫羊腰子，佢哋呢串羊腰子係我喺 LA 食過最好食嘅。跟住咧嗌咗個東北大豐收，我可能有好多啲豆豉嘅，豆豉同雞蛋，東北菜真係好濃味。個東北豆瓣醬咧做得非常之特別。等咗20分鐘，個小雞燉蘑菇鐵鍋終於可以開蓋。唔係講笑，個香氣咧真係香得不得了。講真啦，我印象中香港都好似冇依個鐵鍋燉呢樣嘢，係咪又 out 咗咧？大家可以留言下。近呢幾年 LA 真係乜都有得食。呢個小雞燉蘑菇一定要嗌，啲雞肉好入味。個肉喺頂，咁啱啱咧就喺嗰個鐵鍋度咁樣貼住嘅出嚟嘅。跟住我哋最後落呢個粉條咧，即係嗰啲豬粉，係索晒嗰啲咧湯汁嗰啲肉汁嘅味，好食到難以形容。啲粉條係吸晒啲湯汁。我諗緊如果喺東北嘅話，咁凍嘅地方食呢個，哇真係好正。有個雞頭喺度。哇！呢個薯仔起沙㗎，夠晒腍，唔係沙，入晒味。